怪談靈嬰。今季監製元芳，編劇楊廣培、莫佩文、陳森、殷錦華，今季聯合播出。我都話喺月光之下踩單車咧，另有一番情趣嘅啦。Lily 又話天寒地凍，早啲瞓仲好過。如果咁中意瞓啊，喺屋企晚晚都有得瞓啊，點解要嚟宿營得嘅？真係，唉，好舒服啊！咦？做咩前邊嗰間木屋突然間黑氣沖天？睇下有咩唔妥先得。哎呀，乜點解嗰團黑氣居然會化成一道白光嘅？哎呀，乜嗰道白光變成個細佬哥？喂，我唔係眼花啊！哎呀，冇錯啊！哎呀，的確係細佬哥嚟嘅。哎呀，又笑又跳，咁開心嘅，冇睇錯噶。哎呀，呢個係千載難逢嘅奇蹟嚟嘅。好，即刻翻嚟影社，攞個影相機嚟影咗個幅相先啦。咁都有假嘅咩？我睇你而家最應該做嘅事呢，就係去見醫生。咩話？如果你唔係疲勞過度、眼花花，就梗係神經衰弱。你都搵嚟講嘅。唉，如果唔係啊，點會見到啲咁嘅嘢得噶？我明明睇得好清楚噶，聽到聲添啊！怪談嚟噶。你唔信就算啦，唔好一次阻頭阻勢。我而家要即刻趕去。如果唔趕去唔得噶，嚟唔切噶啦，遲啲會突然間走寶噶啦，係咁話啦。咪住！點啊？做咩啊？趕時間啊我。喂，等陣啦，我都去啊。我踩單車去噶噃。喂，我咪坐你車尾咯。好啦，快啲啦，真係。見唔見啊？係咪我眼花啊？哎呀，原來真噶，咁又奇噃，點會有啲咁嘅細佬哥噶？唉，好彩呢處係新界，如果係長白山啊，仲以為真係見到人參王添啊！你講起上嚟又幾似噶，嗱，好似幾支人參咁。喂，千祈唔好嚇走佢啊！等我校準啲鏡頭，影翻幾張靚相先得。唔該你爽啲手，唔好咁姿整啦。哎呀，玉精奇技就先利其器啊嘛，梗要搞掂啲家伙先得嘅吓。哇！哎呀，係咁跳來跳去咁生猛噶。係啊，哎呀，好似睇卡通片咁。哎呀，卡通都冇咁精彩啊，真係現場一樣啊。我睇佢咧，點都唔似係個人嚟嘅。唉，呢，我要影到佢張相，我先可以研究清楚佢到底係咩人。佢好似想扯啊！喂，得未啫？等佢擰翻個面過嚟，先至可以影到佢嘅廬山真面目噶嘛。哎呀，
得啦，擰過嚟啦，快啲啦！佢好似好驚咁喎。係咯，東張西望，佢係都唔肯望過嚟喎。吓，阿芝麻，你睇下，哎呀，點解會咁噶？哎呀，一陣輕煙咁唔見咗佢咯。哎呀，梗係俾我啲閃光燈嚇親咗。哎呀，我真係唔信啊，好似睇神怪片咁。如果唔係親眼見到，我真係唔信噶。咁嘅事都有嘅。真係好彩我眼明手快，如果唔係啊，如入寶山空手回噶啦。乜都冇嗰陣時，認真激氣啊！等到張相啊衝咗出嚟嗰陣時，唔知有冇嘢睇嘅啫。喂，唔係對我嗰啲攝影技術咁冇信心係嘛？唔係，我唔係對你嘅攝影技術冇信心，而係呢對嗰個怪物冇信心啫。點樣睇法呢？佢都唔似個人。既然唔係人，咁就唔係物體啦。咁點會有影像？明明見到有咁嘅情景嘅，冇理由影唔到噶。總之而家拗都無謂，等到翻去沖咗啲相出嚟睇清楚咪知咯。我冇嘢怕，我就係怕你嘥火藥啫。搵嚟講。證明我啲攝影技術真係唔錯兩張都係一樣。可惜個人像係細啲，五官就睇唔多清楚。我點解唔識得用放大鏡呢？係咯，搵放大鏡睇清楚先。喂 ，Lily 啊，我喺黑房啊，入嚟啊！喂，怕唔怕走光噶？你都見到燈光火着噶啦。喂，奇景出現啦，你快啲過嚟睇下，快啲啊！哦。喂，點啊？真係俾你影到嗰隻怪物啊？你睇，你睇。切，你睇下，咁細粒，都睇唔到個樣嘅。嚟，你用放大鏡嚟睇清楚啊！放大鏡睇啊？嗱，咦？而家唔會話係怪物啦，係個細佬哥嚟噶。嗱，身體同埋四肢咧都發育得好平均嘅。嗱，你睇佢心口嗰啲肌肉幾紮實，直情係一個微量級嘅健美先生嚟。哇，有口有耳有鼻噶噃。咁細佬哥梗係乜嘢都有噶啦。但係冇眼啊。咩？唔係啊嘛？唔信啊？嗱，你自己睇下。睇過。嗱，哎呀，係噃。喂，阿芝麻，你又話影咗2張嘅？係啊，喺樹。嗱，點啊？呢張又係其他嘅部位都好清楚。哇，真係唔見有眼嘅喎，點解呢？喂，使乜講啊？梗係你啲技術水皮啦。咁又唔係噃，睇唔到雙眼就點都唔可以話技術問題噶，因為其他部位都咁清晰，冇理由影唔到佢對眼嘅。不過張相呢，就偏偏唔見咗佢對眼。嗱，喂，眼眉都有啦，點會冇咗對眼嘅呢？喂，咩啊？唔通佢根本係盲嘅？唔係啩？如果唔係盲咗啊，就一定係影相嘅時候佢眨緊眼啊！頂啦！喂，咁你係認為邊種情形多啲啦？咁都好難確定。我諗唔係啦。喂，你有10幾年嘅經驗噶噃，仲話係攝影名家添，咁都冇辦法確定？我真係要再曬多幾張出嚟睇清楚先得。如果曬親出嚟嗰啲真係咁嘅樣，咁咪有咩收啊？咁啊，唯有去請教下師傅啦。
你有師傅嘅咩？呢喺畫報社做攝影主任嗰個老胡教我影相噶嘛，我嗰啲功夫都喺佢嗰處學翻嚟嘅，咁算唔算係師傅先？我諗呢次呢，連師傅都要考起啊！今日咩風，居然將你吹到嚟呢樹啊？吓，冇，有啲習作啊，要請師傅審理。喂，做乜忽然間變得咁客氣啊？帶啲靚相嚟魚下我係咪啊？啊，千祈唔好咁講。嚟，等等先啊。嗱，喂，師傅啊，唔該你睇睇有咩唔妥啦？咦，乜有啲咁嘅鏡頭嘅？你都覺得奇啊咧？你知唔知我喺邊處影到呢幾張相啊？喺邊處影噶？我哋尋晚啊喺新界宿營，咁我啊見到有咁好嘅月色啦，咁啊自己踩嘅單車去兜下風啦。好啦，咁啊經過樹林嗰度咧，嗰度有間木屋啊，我突然間發現有一陣黑煙飆出嚟噃，咁啊然後咧就化成一道白光，咁啊跟住咧就見到呢個細佬哥又跳又笑咁啦。咁我咪初時以為自己眼花啦，咁後尾睇清楚真係細佬哥嚟嘅噃，咁我即刻走翻嚟營舍攞相機，好彩及時趕到影到嗰張相，咁影得幾影呢？佢消失唔見咗啦。咁啊？嗱，我連放大鏡都帶埋嚟噶啦，嗱，你用放大鏡睇下係咪好清楚？係嘛？見唔見啊？以為呢個細佬哥未開眼嘅喎。咩話？喂，你都認為佢未開眼？未夠日子嘅。喂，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嗱，阿占，你有冇見過啲貓仔狗仔出世都係未開眼，都係咁嘅？咁但係呢個係人仔嚟㗎噃。冇錯啊！照你所講嘅情形嚟睇，我思疑呢個係靈嬰。咩叫做靈嬰啊？你有冇聽過啲佛家道家都有修煉嘅先？咁呢啲嘢只有睇戲先有嘅啫。嗱，一個潛心修煉嘅人，到咗某一個階段，佢嘅精氣神就會凝聚成為靈胎。咁脫胎而出嘅時候呢，就係靈嬰。我有冇搞錯啊？個胎喺男人嘅肚裏頭，好似女人陀仔咁啊？女人懷胎係有形，修煉嘅人修成靈胎係無形。咁但係我明明親眼見到，仲影到嗰張相噃。如果係無形啊，點會張相出現呢？照計就唔會俾你影到張相嘅。咁你而家睇到仲未開眼嘅添。係咯，咁就係點解會未開眼呢？都話未到時候啊嘛。咁點樣先叫到時候呢？㗎？你對呢方面嘅嘢就冇研究，好難三言兩語講得你明。係啦，嗱，你見過啲神廟擇吉開光未？舉行儀式嘅時候，唔係要用筆喺菩薩對眼說點一下嘅。咁啊點咗之後就開咗光，咁等於可以睜開對眼呢？大概係咁嘅道理啦。阿占啊，你仲記唔記得間木屋喺邊處？記得，嗰樹好僻靜嘅，我諗平時真係鬼影都冇隻嘅。你帶我去睇下，我都希望影到嗰個靈嬰啲相。喂，師傅出馬。如果俾我影到翻嚟登喺畫報書，想唔增加銷路都幾難。喂，嗱，我聲明先我帶你去都得，不過一定要保守秘密噶。你都傻嘅，咁難得嘅鏡頭，我都唔想俾人搶咗去噶嘛。
又天光啦嘛。一連3晚伏咗喺樹，係咁晚晚挨到天光都冇發現，真係嘥心機挨眼瞓。喂，老胡，喂，會唔會係你與佛無緣，所以有你喺樹佢就唔會出現啊？冇理由啩？咦？喂，有人嚟啊？本地人嚟嘅啫。咦？乜你哋？早晨啊，阿叔。咁早去邊處啊？咁啊，梗係去做田地功夫啦，唔通去享福咩？哇，係咁早去做田地功夫，認真勤力喎。喂，你哋咁早喺樹做咩啊？帶埋相機添啊？係唔係喺樹想等嗰個怪人出嚟影佢張相啊？邊個怪人啊？木屋裏面有個怪人啊嘛。喂，你哋千祈唔好驚動佢啊。阿大叔啊，咁呢個怪人點怪法？係咯，我要去做嘢咯，冇咁得閒同你哋傾啊。總之唔好驚動佢就乜事都冇噶啦吓。係咁話啦，都有嘅。唔該你啊。喂，阿占，咁似乎又唔使絕望。點解？講唔定嗰位大叔所講嘅怪人就係有道行嘅。我哋千祈唔好灰心，今晚再嚟過，只要有恒心，一定有收穫。好，師傅吩咐咯，點話點好啦。喂，老胡啊，有聲氣啊！黑煙升起啊！哇！捉不到白光咁犀利，哇！殘眼噶！喂，係咪啊？見到啦！我哋唔好執輸啊！你我都唔好執輸啊！你啦！哎呀，呢次有備而戰，真係影到夠皮啊！喂，老胡啊，你影咗咁耐，冇嚇親佢啊嘛？梗係啦，有備而來噶嘛。又會玩得咁開心嘅吓？我思然木屋裏邊嗰個怪人呢，可能係一個有道行之人。佢喺修煉嘅時候，靈魂出竅，化成靈嬰。我而家想辦法入去睇下嗰個怪人先。唔係啩？今日天黑之前啊，已經睇過佢對大門噶啦，閂到實噶噃。喂，占，我哋想辦法由後門入。喂，如果有人喺處修行，打擾人哋唔好意思噶噃。盡量唔好騷擾佢。我要睇下佢嘅靈魂點樣回竅，影翻幾張相。回竅？聽講修煉嘅人呢，一定要守住個天靈蓋，靈魂就喺嗰處出竅噶啦。天靈蓋就喺頭頂。咁即係話一陣嗰個靈嬰啊，喺佢嘅頭頂走翻去啊？應該係咁。哎呀，如果係咁啊，真係大開眼界喎！有唔好騷擾佢，我哋運路行，嚟跟住我。好。
個怪人輕飄飄咁成身升起噶。哎呀，原來佢用鼻啊吸翻嗰啲白煙入去啊！喂，機會難逢啦，喂，影啦影啦影啦！點解會咁噶？你撞板啊！我見到咁嘅情形都唔敢影啊！你影乜鬼嘢啫？我估唔到會咁噶嘛！佢唔喐啦，喂，我哋埋太佢條先啦，點領你害我多年道行一朝喪。喂，咁真係對唔住啦，阿生，認真對唔住。我番佬叫做發青啊！發青啊！道長，我係無心之失噶，我唔係有心想害你噶，我。唉，靈英已經練成，再練半年嘅功德圓滿，嗰陣靈英完全成